嚟到第2集啦。好，我哋出發。之前講到話有人類嘅建築物，就叫我哋去調查一下。哇！點解會爛到咁嘅？喺邊度着手好呢？我知道呢個叫電腦嘅道具啊，雖然唔知點用，但係好似好方便嘅嘢嚟嘅。點用呢？佢好似嗰啲咧阿婆咧要去上工聯會嗰啲堂咧。哦！哇！打下佢就好返㗎啦。OK， 明嘅。下次有咩電腦嘢壞咗，卜下佢得㗎。寶可夢中心管理系統正在重新啟動。請操作電腦。電腦講緊啲乜嘢？係咪我激嬲咗佢啊？係啊，你激嬲咗天神啦！包包拜託你啦，幫我應付一下部電腦啦。喂，但係前面呢，有啲寶可夢球喺度地下發光。係喎，有啲 kila 嘅嘢添。掃描結束，即將顯示結果。極糟糕。哇，極污糟啊！唔適合寶可夢居住啊！正在啟動環境改善應用程式寶可優活啊！寶可優活係致力為寶可夢同人類打造舒適嘅環境嘅應用程式。哇，咁似嗰啲咩嘅？只要每日挑戰寶可優活提供嘅目標，就可以逐漸咁令到環境回復到呢個寶可夢可以舒適生活嘅樣嘅。哦，即係嗰啲每日任務。係啦，打開挑戰嘅畫面先。呢度做寶可夢挑戰幾個啦？我哋今日要揾到6個 Pokemon。啊！聽唔明佢講緊乜嘢，希望啲資訊可以幫到你啦。你俾你手上邊嗰支樹枝我。一嘢搏落去。咁佢仲有咩每日挑戰啊要？揾樹枝同埋淋花咯。OK。彩虹嘅。感受到寶可夢嘅氣息啊！棲息地相關會寫入圖鑑。咩圖鑑呢？哇！呢個樣味快拳狼係咪？健身要個沙包。個沙包 OK， 要打造先可以見到佢。OK， 更加好可以研究下佢。又有 Kila 喎，你呢度。呢個 Kila。個氣息係咩？OK， 岩石中影嘅草地，即係有啲草圍。要有4嚿草圍住一個大岩石啊。OK。執樹枝，猛男執樹枝。完成咗挑戰喎。哇！電腦度提交喎。嘅時候你就自己睇。呢度有沙包啊！你左邊嗰度有個沙包。你可唔可以俾我淋晒草？哇！呢個飛天螳螂，跟住有棵樹4嚿草，咁呢度咪啱啱好咯。係啊，本身佢就得啦。冇人可以阻住我淋水。哇！OK。但係我想攞咗呢個先。
節目博士日記2，細路仔經常同萬騰怪玩，好開心。萬騰怪對人類做嘅事好感興趣。當我用電腦工作嘅時候，佢就會一臉不可思議咁望住個熒幕。嚟到拜訪我嘅訓練家們都好錫佢㗎。萬騰怪好似好好奇佢哋用嘅道具，尤其對寶可夢圖鑑同精靈球都睇嚟充滿興趣。唔通萬騰怪呢種寶可夢每隻都好奇心咁旺盛嘅咩？定係呢一隻細路仔好特別？呢寶可夢呢種生物好深奧，令我從來都唔覺得厭倦。你呢一個應該係萬騰怪以前嘅日記咯，屋企人嘅日記。你係咪又喺呢度種草啊？跟住唔係，咁你唔係有嚿石隔離有4嚿草咩要？我而家要。哇哦！棲息地又完成啦。OK。哇哦！哎呀，我哋成功就有3個棲息地啦。住下邊。哇哦！你點樣匿入去啊？可唔可以匿多一次俾我睇啊？飛天堂，本大爺有咩事？啊！俾人取咗個 remote。你等本大爺一下，但本大爺必須練100下空揮。你揮啦你。唉，算係先休息。你100下㗎啦嗱，100下已經100下。飛天螳螂啊，螳螂寶可夢。咁佢咪其實係可以斬爛啲嘢咯，斬木咯。嗯。佢教我技能得唔得？有冇結實嘅樹枝啊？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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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咻咻咻咁斬一下 ，OK 可以。可以學技能，已經有啦，係呀。你啊？你有冇問過我想唔想俾㗎？冇喎，我俾咪俾咯。嗱，睇好啦，睇嘢啦。你睇下我哋個樣啊！我得個窿，居合斬。OK。哇！少少型。唔使嗰隻光碟啊！冇光碟，居合斬。只要使用呢個招式咧，就算擋咗道路嘅原木都可以燒燒咁樣就搞掂啦。走啦！嗱，就咁樣嘅。個掣喎。就咁樣嘅。呢度仲有啊！搬運小將嚟啦！處理木頭嘅功力點樣呢？再困難嘅建造，對
對佢嚟講都係簡單。OK， 想起屋嘅時候就嚟揾佢啦。起屋可以揾佢。OK， 你有幾次喎？發現咗好多 Pokemon， 送咗材料單，收納箱我多咗個。哦，正，同佢傾偈啊！冇嘢想俾佢喎。喂，上面有嘢發光喎，金光嚟喎。可以交咗任務誒？喂，嚟！哎喲，佢打我。要同佢一定，不過稍微休息，差唔多到佢休息時間。頻繁休息我係唔會攰嘅，俾佢。係咯，快拳狼。可以學喎。有冇石頭啊？攞2個石頭嚟。已經有石頭啦，俾佢。幫咗大忙，咁啊事不宜遲啦。唰，我揸。喂，你搶鏡喎 Q， 你都幾搶鏡下喎。哦，係都搶鏡。呢個好分裂，啱啱叫做碎岩嘅絕招，係咪打爆啲大石啊？定還是後邊嗰個咧？嗰個地方嚟㗎？哇，好 Q 啊！我識咗碎岩啦，你睇多咗幾多 Pokemon， 多咗幾多技能。係我一次過整好晒啲棲息地，你先可以一次過識咁多 Pokemon 嘅啫。呢個泡沫栗鼠比卡超人用尾巴特別嘅打招呼方式，除咗近年嘟。OK， 我條尾嚟打招呼。哦，好似你啊！喂，啊，嗨下，嗨咗啦。嗨，部電腦應該挑戰完成咗咯。優活幣喺商店度使用，打開商店。哇，買各種樣嘢，打造棲息地。OK。原來如此，獲得道具好似能夠幫助啲寶可夢。話說回來，你好似用電腦用得好熟喎，不得了！我都想挑戰啊，但係感覺好難。點解佢唔俾翻本書去睇嘅？邊本書啊？博士嗰本書咯。即係啱啱我哋執到嗰啲？係啊。唔知喎。完成咗最初嘅所有挑戰啦！拜託勇於挑戰嘅你，請幫居住喺呢一帶嘅一隻 Pokemon 改善佢嘅居住舒適度。只要整頓環境，令佢覺得哦好開心、好舒服咧，就改善到噶啦。佢哋舒適環境各有不相同，試下佢。OK。咁我哋係咪已經叫做幫奇異種子嘅居住舒適度提升啊？係啩？你啱啱又用電腦啊，真係可靠啦。OK， 要幫助佢居住舒適度就係好啦。妙蛙種子嗱，啱啱咪講緊咯，聽下佢點講喎。我嚟啦！執到啲咩俾我啊？執到塊葉，你應該用到佢嚟做好多嘢。問下佢先。我想要張床。想要張床。OK。乾草床鋪。同埋佢覺得佢都想要。我想要咩？今日天氣真係好咧，冇喎，冇乜特別。Kira，
可夢嘅氣息。哦，4嚿草加有光照到嘅地方，邊度有光源啊？未有過可能。差。佢要呢張草，整一個。可以影相嘅。喂，咁啊，zoom近。我可以影相㗎。小屁孩。隻龜瞓覺好好喎。擺邊啊？樹下邊。下邊呢度啦。喂，佢好開心喎。種子。哇！喂，唔好意思，點樣影相㗎？你做咩收翻起佢啊？對唔住啊。因為百變怪先生小姐。對你唔住啊，翻嚟啦。對自己滿意度 ，OK 啊？咩啊？揾唔到就去商店買 ，OK 咩啊？哇嚇！居住附近按住 R 嘅或滾動顯示居住嘅範圍，再一次 OK。開放一條。睇埋小火龍。等先，唔得閒住，唔好理小火龍住。哇！波波啊！小柏豪啊！哇！人類啊，係咪想捉咗我啊？其實你望住呢個樣，你唔得人驚嘅咩？寶可夢居然可以變聲成人類，睇嚟我好犀利，我遇到好犀利嘅寶可夢啊！哇！對面拍嘅喎，中意飛嘅喎，同埋揾嘢。聽你講，係，多謝我照顧，收下我感謝。佢講咩？咁似動心嘅。哦，種子啊！豆子種子，我又可以種嘢啦。仲有冇人要講嘢啊？你可以問下小火龍嘅居住度啦。小火龍舒適度點啊？唔太好，真係唔夠熱啦。轉頭幫你啊。跟住嗰個車厘龜咧？車厘龜但係呢度有光喎。上面嗰盞係咪燈嚟嘅？係啊。呢個咪有咯。有咯，我轉頭過去睇下先。你再起多幾個都可以，呢度都可以起多一粒咪得咯。車厘龜，但係佢笑晒口喎。車厘龜啊，舒適度點啊？想要一個裝飾品啊！哦，我努力下啦。哇，升級啦 ！Level 2，追加咗商品，追加咗挑戰。OK， 寶可夢增加舒適度改善，逐漸好。OK。
OK， 商品增加。OK， 我要聽下佢哋嘅願望。好，好啊！打造棲息地，好睇有咩？哇，咁多任務嘅突然間，又要執石、執樹枝、淋地、淋花，嘟。係呢個你淋咗啦，呢個打造咗啦。要種嘢，又揾 Pokemon， 又建造，又擺家私，好多嘢做。有台，哇，咁多嘢，咁忙嘅點解？啱啱係咪邊個個話要裝飾品啊？哎呀，係啊，車厘龜。但係佢嗰個係咪花圈嚟？啱啱見到，有陣時其實冇乜所謂㗎。所以真係裝飾品就得咯。咁我不如擺棵草落去，係咪啊？都係㗎。露營小提示喎，又有小提示喎，啲小提示係咪賣得㗎？買，我哋唔係好多錢嘅啫。哦，都可以有寶可夢嘅原來。有糖。但海燉嘢食。係啊，我哋可以整嘅。OK。哦，咁即係可以買呢啲啦，咁明啦。咁我先係買呢個先啦。裝飾品嚟㗎。哦，好啦。好，我去處理咗嗰隻嘢。佢講嘢，一陣驚喎。少咗一樣嘢，就係你間屋。OK， 只不過完全唔知點製造呢個複雜嘅嘢。建造模組就打 OK， 葉子小窩 OK， 即係啱啱想買嘅嘢啦。OK， 即刻買埋佢。唔好買啊！佢你可以整啊。佢要買咗先整得啊！佢啱啱叫我買㗎。冇錢啊！點樣冇錢啊？我哋得返幾百蚊咋？550啦。佢叫我買㗎。哦，呢個就係建造模組啊。等呢個嘢就當自己OK， 我哋住喺邊啊？就住呢度啦，好唔好啊？似喺部電腦隔離冇咩？都好嘅。咁細單嘅。係啊。咁啊。不如我哋間屋就住喺呢度啦。係咯，好。點望我哋？係啊，退後一步。係啦。前一隻退後一步。係啦。哦，等財你同幫手嘅寶可夢。我哋係搬運小將。OK。OK， 收到你嘅。先啱啱好似係咪？哇，有好多 Pokemon 喺附近啊！邊個要啊？棵草喺邊啊？擺棵草喺你呢度啦。唔係喎，邊個要啊？車厘龜要啊？係咪啊？擺邊度都得嘅。唔係棲息地㗎嘛，日軍。係咪你嘅？快啲睇啦！好。或者放近啲。呢度咯。擺咗你要嘅嘢啊！
好嘢，我哋好開心喎。佢真係好開心喎。喂，你嚟啦！要2隻啊！叫嚟車你龜咯。喂，你又咁開心，你一齊行啦！開始建造。哇！喂，起緊嘢啊！哇！接住嚟交俾佢建築需要啲時間，想做自己嘢就做自己嘢啦。唔理你住，問下佢居住環境點啊？唔理佢住，我太多 Pokemon 啦，好忙啊呢度。哦，喇叭牙，我想快啲長大哦。你覺得點啊？我會開花嘛？你會㗎。喇叭牙有冇得進化㗎？有，咪大喇叭咯，跟住變咗個。我係咪成日食小刺樂嗰隻啊？好似係。啱啱仲有一度喺度發下㗎，呢度。誒，小蜜蜂就喐，三蜜蜂啊！住呢度啦，好啊。實在太忙啦，仲有寶可夢嘅氣息，行路草喎，先一拳打爆嗰度。可唔可以㗎？可以。喂，咁你咪可以唔使自己淋水咯，一拳打爆呢度咪得。你應該打爆呢2嚿，啡色嗰2嚿，係呢嚿。得。喺地下有個裂縫。打到隔離。係咪海馬？哇！你2個唔好鬧交，你2個唔好鬧交，我嚟啦！嚇，飛喺天上算幾多？超正！你遲啲都可以㗎。點樣學飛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天生就識飛咯！哇，佢個樣啊，Kira 㗎佢隻眼。哇！哦，佢係笑嘅，佢唔係 Kira 嘅。咁先好玩啊嘛！你大個就可以㗎啦。你睇好搞笑嘅啫。係啊！做咩？好，好嚟啊！車厘龜最討厭嘅味道係啲咩嘢？我估係苦。答錯啦！澀澀嘅味道。下次再玩咯。你嘅舒適度係咩啊？要擺個盤啊！冇話俾佢。要擺個盤。上唔到咯喎！啊，上到咯喎！啊得！咦，嗰個藤蔓可唔可以淋水爬上去？
係唔使淋水都可以。起一嘅日記，同健太哥哥喺公園玩，健太話馬上搬屋㗎啦，大個咗會翻嚟。你會幫我啲咩？新嘅地方好似話要張凳，要張台，擺嘢食㗎嘛。攞個小圓木俾佢喎。哎有啦，我要俾你啊！好啊，誒，下邊嗰個台，呢個台好，跟住就得啦。你買咩？係咯。喂，但係佢係咁講嘢喎，揾下佢做乜鬼嘅啫？係咪比較錫佢啊？我感受唔到啲咩喎？可以打爛，睇嚟可以打爛佢，應該你可以用喺上方嘅顏色要朝上下咩啊？所以打完啦，跟住咧。呢個咧，係咪減好啊？係呀，有嘅喎。我要擺邊啊？張凳隔離，呢度咯。跟住擺個圓形盤。我有圓形盤咩？唔係，呢個盤。擺嚿嘢食。OK， 得唔得閒？唔得閒。我好在意啊，爬唔到上去啊！你爬唔爬到上去再返嚟？哇！要乾真嘅。地下呢個咩㗎？係咪打得開㗎？可以。喂！我畫到個寶藏。吓？展示台，古代寶可夢嘅頭飾 ，OK。咁點樣可以擺翻落去？啊！哦，可以咁樣擺嘅，咁方便 ，OK， 咁得啦。咁我識啦。轉頭先啦。今集都嚟到呢度差唔多啦，下集再繼續啦。鍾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冇拜拜嘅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。拜拜。